大家好，我係小 V。今日我哋嚟到坪洲，咁坪洲同其他離島有咩分別呢？其實咧，佢係香港之前嘅一啲工業地方啦。咁雖然而家個煙囪咧已經冇再冇煙啦，但係呢度咧就留下咗好多工業嘅時期嘅一啲藝術裝置啦。到底係咩嚟嘅呢？咁今日就等我一齊去行呢一個坪洲嘅街道，發掘一啲懷舊嘅靚嘢啦。呢度呢就係充滿藝術感嘅打卡點牛皮廠秘密花園。入到嚟，除咗見到色彩繽紛嘅塗鴉，仲見到利用日常用品打造嘅創意裝置，將歷史同現代藝術完美融合。而隔離呢仲有一個花園仔。喺香港呢，真係好難揾到呢一種嘅地方，非常推介大家過嚟影張靚相㗎。嚟到坪洲，我都要跟住遊客咁樣食最出名嘅蝦多士，同埋咧呢一個咧就係 Tiramisu 嘅紅豆冰，真係第一次聽。咁咧而家就同大家一齊食下呢個蝦多士先啦。有成嚿蝦喺入邊，好鮮甜，都係外佢來源，好食。呢個紅豆冰都好特別啊！佢除咗有紅豆同埋奶味之外，入面仲有咖啡味，好飲。如果你想感受陽光與海灘，但係冇時間去巴厘島，又嫌長洲太多人，不妨嚟坪洲嘅東灣啦。只要喺坪洲碼頭一落船行5分鐘就到，除咗游水之外啦，仲可以玩獨木舟，非常適合咧同一家大細啦、情侶或者朋友嚟消遣嘅。咁今日對坪洲嘅介紹就咁多啦。其實坪洲仲有好多上山下海嘅好地方，你哋自己入嚟再玩過啦。